咁我哋講呢個枕頭 Ibiki。咁呢個枕頭咧有咩用處咧？我頭先所講啦，就係瞓咗落去啦，令到個頸部個位置咧會舒適啲啦。除咗呢樣之外咧，因為你頸部個負荷輕咗之後咧，你瞓覺係會舒服咗。咁跟住就亦都咁講咧，有一種我哋叫做快眠啦，同埋呼吸暢順嘅感覺，令你瞓得好好。而枕頭方面咧，係每一個香港人都需要，即係我唔知外國人要唔要枕頭啦。可能有啲人攞幾嚿草球嗰啲晾住個頭啊，瞓覺啦嚇。但係我覺得香港人需要咧，其實最重要係點解咧？因為咧香港人咧每日咧工作咧都好繁忙㗎。咁好繁忙嘅情況下咧，你若果係一個瞓得唔好嘅睡眠嚟講咧，係極之影響呢個工作嘅質素。咁咩叫影響工作質素？你瞓得唔好，第二日人哋同佢講嘢聽唔到，或者係攰過頭，冇乜知覺，冇乜反應。或者係甚至點樣講咧？計數可能你會隻眼目光呆滯，如果睇落去啲嘢好似入唔到腦咁。咁亦都咁講，長時間瞓唔到覺咧，係可以導致抑鬱或者係其他嘅病症都有。因為呢啲咁嘅情況，我嘅身邊朋友好多。咁樣我亦都咁講啦，我以前咧係成日對住電腦工作，成日揸住個 mouse 喺度，嗰啲點望住本 notebook 個頭係咁樣拱前喎。咁拱前之後咧，條頸呢度向咗前之後咧，就好容易咧啲肌肉咧鎖實咗，鎖實咗之後冇休息，冇休息之後咧，肌肉就越鎖越緊啦，自然裏邊咧頸椎裏邊啲骨骼咧，裏邊中間嗰啲我哋即係以前大學有讀咗 plasma 嗰啲叫軟組織啦。就會受壓，乾會弱會乾會硬，咁成條頸就直咗。其實我依個已經係 sample 嚟嘅，因為我以前真係咁。其實我瞓覺嚟講咧，我以前咧係陪伴住7個枕頭陪我瞓，即係唔係話有7個枕唔係話我買咗7次枕頭，而係我床邊擺咗7個枕頭。我瞓下一扭轉痛。攞第二個枕頭攝，晾到條頸，即係佢打側瞓咧，佢晾到條頸打晒側，佢其實咁樣咬住，好唔舒服嘅。咁樣我亦都以前買過一啲仙奴乜嘢嗰啲牌子啦，其實唔係話唔好，枕頭真係要人夾人緣。若果你唔夾嘅話咧，你個枕頭2-3千蚊都冇用嚇。OK， 咁而家呢個我要介紹嘅枕頭咧係其中一個選擇。咁首先我哋睇下呢個幅圖啦嚇，佢係形容得好好嘅。將個高位托住條頸，個頭瞓落去，佢就晾得好好。其實呢啲咁嘅圖，我網上面有幾百張啦，有咩好講？但係我今日咧係會揾咗一個外籍嘅朋友個頭，會示範一下擺。因為呢個枕頭最大特色就係你除咗咁樣喺呢邊瞓，仲可以相反方向瞓，係唔同嘅方向都可以做到一個受力。同埋你睇到啦，呢度。可以咁樣，可以即係好似人哋揼骨床嗰啲咁咧，趴喺度瞓。因為點解咧？佢呢度咧有個凹位，可以俾你成個身攬住喺度晾住個下巴嚟瞓都得嘅。咁樣我哋而家就開封嚟睇下啦。咁就開封好簡單，呢個牌子叫 Ibiki 啦，日文啊 Ibiki 其實佢呢個咧。Snooze 依個嘅意思啦，即係話嗰啲鼻鼾聲或者係嗰啲呼吸咁樣就減少呼吸嘅嗰個即係令到呼吸暢順嘅枕頭嚟嘅。咁樣就點解會呼吸暢順啦？首先你頸椎冇壓力，嗰啲氣管個位置擺得好，就自然呼吸暢順啦。咁一般嚟講咧，我哋會諗到一個枕頭咧，其實枕頭真係好重要，比起你部手機更加重要。比起你屋企嘅平板或者你嘅電腦更加重要，因為你瞓唔到覺，第二日會痛到七彩，第3日會做唔到嘢，第4日個人開始咧點樣講啊？會有少少虛脱嘅感覺因為咩叫熟睡？熟睡係好重要，身體若果唔熟睡，心肝脾肺腎都好傷，因為全部都冇休息過，不停咁工作。OK。講枕頭，我覺得我有咁上下資歷，因為我條頸真係好痛。我曾經睇過好多醫生，到最後我要揀到一啲好啱自己嘅枕頭都好咧，都成日要變。嗱，我話俾你聽，呢個枕頭攞出嚟第一時間有咩感覺？我聞到一種味，
嗰種味咧就唔係嗰啲咩化學嘅嗰啲塑膠味啊嗰啲嘢，我聞到一種咧好天然，好似啲嗰啲好似沉香木嗰種味嘅嚇，覺得佢做出嚟咁。第二擺落去佢唔會話好超級腍，因為若果你超級腍咧，你會墮落去，反而令到個人咧一瞓落去條頸都鏟咗落去後邊嚇，更加對條頸嘅頸椎更加差。但係呢個唔會超級腍，佢係有一定承托，係舒服嘅，我擺喺手落去都舒服。第三，佢個面感覺上摸落去咧唔焗身嘅嚇。我睇一陣咧會做一個實驗啦，譬如我初興咗隻手擺落去，可能擺一路傾偈一路講啦，試下擺1分鐘，跟住攞個測溫器去測下，實際上依個面頭會去到幾多溫度？因為咧瞓覺嚟講，若果你枕頭唔梳氣咧，瞓到焗咧，你會發覺咧你開冷氣依邊好凍，即係我譬如打側頭咁樣瞓啦嚇，開冷氣依邊好凍，呢邊就好興係好辛苦嘅。咁我哋會試下咧，究竟我擺隻手落去焗住佢一陣之後嗰個溫度咧，會唔會係太過高，令到你係好辛苦嚇？咁樣亦都我會度一度個 size 尺寸俾大家。但係若果你話 size 尺寸咧，個盒咧其實有寫嘅。我首先講咗個 size 尺寸俾你睇，再度一度係唔係啊嚇？佢呢度就寫住size 係約30 cm 乘50 cm， 呢度有寫嘅，睇唔睇到啊？點解今日個留言系統好似冇咗咁？咁就約30 cm 至50 cm 度啦，咁就應該係50 cm，50 cm 係依度啦，30啦。咁我哋而家攞把尺度一度，究竟係咪真係30乘50先嚇？咁點解我哋要度呢樣嘢咧？因為有好多人咧係一個人瞓，一個人住，咁佢張床咧可能由頂去到底就喺個牆度，啱啱可能你隻腳已經到咗床邊。咁若果你枕頭太過闊嘅話咧，你個人咧床咧可能隻腳伸咗出去瞓啦。咁我哋要睇下枕頭會唔會話太過闊，而令到你瞓咗落去之後，個人突咗隻腳出街。因為有啲枕頭咧呢度好闊啊，咁你個床頂都有埲牆噶嘛，或者係個床頭啊嘛，個床頭頂住咗枕頭，唔通你要嗰翹起嚟咁樣瞓咩？係咪先？我哋睇一睇佢係咪50乘30 cm 啊 ？OK。等等下。有啲人可能有啲問題，我要睇睇先。OK。嗱，咁就度一度佢先，真係30 cm 喎。打橫。嗱，實際上咧，我呢度度到咧係48 cm。闊度係48 cm，即係話若果你張床係雙人床咧，可能100 cm 就擺2個枕頭啦嚇。咁但係我哋呢個闊度同闊度同埋個深度我哋度咗知道，但係最重要就係想知道高度。咁個高度咩叫高度咧？就係呢個位置。你睇唔睇到呢個凸咗個位，托住條頸瞓覺嗰陣時，哇！我而家咁樣挨住都覺得咧係承托得。依個耳仔依個位啦，依個骨啦，托住啦，托住條頸啦。嗰條頸係騰空咗，但係唔係吊住，而係有嘢扶住，係好舒服㗎。嗱，我烏低少少身俾大家睇下。大家就會揾我外籍朋友個頭嚟試一試嘅啊。咁你睇到啦，係成個條頸咧，我唔使挨落去，佢其實係食正個位。咁變咗食正個位有咩好處咧？就好似有隻無形嘅手咧托住你個頭喺度。咁你唔會話咧，因為咧有啲係嗰啲叫太空棉枕咧，佢係平嘅，一瞓落去咧包實晒，變得好興好熱。我頭先所講就係怕佢好熱啊。OK， 好，我睇下呢個頸位究竟有幾高啦嚇。嗱，我去到我呢個手板，呢個手指尾呢個位啦嚇。
其實咧佢係有個粒位嘅，但係我當去到手指尾個位咯，係大約9cm 咯，大約9cm，即係話離床位係9cm 咯。呢度咧離床位係9cm啦，但係當然佢因為係一個減壓嘅材質啦，所以你9cm其實咧係可以挨後少少瞓咧，最低限度有1-2cm可以沉咗落去，咁變咗做咧瞓覺嗰下咧就唔會話托得嚟咧就托得太硬，好舒服嘅。咁樣另外咧，因為佢有唔同嘅形狀啦，你睇到呢個位置嘅形狀咧係咁樣嘅。其實個頭就喺呢邊瞓，我即刻揾我朋友嚟試一試。嗱，呢個就我朋友啦，阿 Van Dam OK，剩翻個頭嘅啫，佢而家其他嘅部位喺第二度嚇。咁我哋試一試阿 Van Dam 嚇。試一試阿 Van Dam 啊！嗱，佢大約瞓覺咧，個頭係咁啦 ，OK。因為佢黑色咧，所以顯得個枕頭係比較明顯嘅。顯得比較明顯，可以睇到啦。佢呢度條頸呢個位咧係扶得好穩嘅，係好舒服，同埋啱啱好咧。呢個頭呢個粒位咧，因為佢呢個頭唔算好重。有得重咧，沉咗落去咧會更加舒服，成得更加舒服。佢而家個頭唔算重啊，所以擺落去你會睇到咧，成個曲線咧係晾得好好。咁至於咧你呢度咧，其實照道理因為有身體嘅關係咧，其實應該沉咗落去少少，應該係咁樣，係好舒服。咁但係亦都咁講咧，你可以係咁樣趴喺度，咁樣趴喺度啦，即係咁樣趴喺度啦。好似人哋按摩床咁啦，嗰啲就唔會遮住你嘴同鼻啦，但係又可以托住條頸同下巴啦，都係叫做個位置做得好好，因為呢度咧比較淺層啲啊，比較即係點樣講啊，冇咁厚啊，變咗心口壓落去咧就唔會覺得頂住心口，將個頭向呢個方向，即係唔會話個頭變咗向呢個方向，因為呢度咧係有個位係向前斜咧，個心口個胸口一擲喺呢度咧，個頭可以咁樣晾。有陣時有啲人中意趴喺度瞓咧，依個方法係唔錯嘅嚇。咁但係依個枕頭咧，其實除咗依幾樣嘢之外咧，頭先我摸落去咧，我感覺第一樣嘢就係其實我真係覺得唔焗身。咁我講咁耐啦，咩叫唔焗身啦？我不如試下揾把溫度槍嚟試下擺隻手板落去，睇下擺咗落去之後馬上攞開隻手 check 一 check 佢嘅溫度。而 check 佢溫度之後，我過咗5秒鐘再 check 下溫度，睇下會唔會降得好犀利嚇。嗱，首先咧就而家就計時先啦嚇。9點15分OK， 因為我冇發熱包呢一刻。36.5度，咁就擺正呢個位啦9點15分啦。我試下擺到9點16分度啦，1分鐘時間啦。咁射一射個枕頭。首先我而家射枕頭嘅第二啲部位先。我應該校翻 surface， 即係嗰個表面24.9度嘅。若果係正常嗰個枕頭嗰個溫度，即係冇受到其他熱嘅話24.9度OK。咁我哋而家試下睇下16分喎，我睇下而家依個手板離開咗1分鐘嘅時間，離開咗溫度係幾多先？29.8度，即係多咗5度嘅。OK， 因為我本身睇緊36點幾嘅，但係喺 surface 嚟講咧係少咗3度，即係話其實實際上咧係33度啦。而家變咗做28.4度，個散溫能力都好快，因為咧我哋最怕咧瞓到咧個人焗晒。27.5度啦而家你睇我講緊唔夠，我離開咗唔夠30秒，27.1度啦。因為我有2個 cam 啊，所以一定要左右擺。26.8度啦，一路 drop 緊落去啦。佢散溫嘅速度叫好快，所以其實咧基本上若果你話一個枕頭咧
散溫嘅速度快，唔會哇成條頸焗到滾，跟住瞓下覺，因為熱個頭又要頂唔順啦，要反轉個身。尤其是有啲人咧條頸咧係傷咗發炎就好滾嘅。其實我話俾我條頸都係，所以我點解我身邊有7個枕頭陪住我瞓，唔係7個老婆，7個枕頭 OK。咁就7個枕頭陪住我瞓，就係咁解啦。因為瞓下哇好焗啊，熱醒咗，跟住再換第二個。但一開冷氣嘅話咧，即係若果你真係開到好凍冷氣嘅話咧，你又會發覺焗住嗰邊就熱，唔焗嗰邊就好凍，咁好辛苦。但係呢個枕頭嚟講咧，俾我就咁初步試咧，佢嘅散溫能力係唔錯嘅嚇。咁樣就26.3，而家去到26.2。即係大約呢度咧係講緊2分鐘度咧，已經係 drop 咗咧，由頭先最高溫度咧 drop 咗接近4度，3度幾4度啦。咁樣就個效果係好即係其實我覺得係好好。但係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枕頭嚟講點樣清潔咧？首先一個啲枕頭咧，我哋唔會就咁齋擺喺度瞓，因為若果你話齋擺喺度瞓咧，你最低限度你冇汗啊冇成咧，你都會有塵蟎。會有皮屑 ，OK 有皮屑就會有塵蟎。咁若果你話有皮屑有塵蟎咧，我哋可能買啲塵蟎吸塵機吸啦。但係正常嚟講，枕頭點會咁樣齋用得㗎？咁梗係要有個枕頭套啦。呢個枕頭套咧都好貼合佢，因為佢有一個依個好似星星咁嘅紋啦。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OK，我可能我要熄咗一眼燈嚟俾大家睇睇。OK， 睇唔睇到星星咁嘅紋？嗱，佢就有啲紋啦，而咧佢嘅枕頭咧，其實都係有呢種好似星星咁嘅紋，其實好 match 嘅嚇，好 match 嘅。再加上咧，呢個枕頭套咧係有拉鏈，可以睇到裏邊咧咩物料啊。咁其實咧，我哋咧有落2層保護啦。第一就係呢一層有拉鏈㗎啦，污糟咗就攞呢層嘅面布嚟洗啦。其實依層面布係乜嘢？就係依一塊有士啤俾你嘅。我開翻眼燈先，我人影到我人好黑到好似我個朋友咁嘅樣嚇。OK， 我哋開翻燈先。嗱，咁就其實依度已經係用緊一個袋，另外仲有一個士啤俾你嘅。OK， 咁跟住咧，我哋係點咧？正常梗係笠翻個枕頭套落去啦。咁用嗰陣時咧就你。即係至多流口水，瞓下覺流口水至多流落個枕頭套度，嗰枕頭套攞去洗。咁而呢個咧深層次洗咧就係洗呢個套。OK， 呢度已經有一個俾你㗎啦嚇，呢度笠住咗一個拉鏈嚟嘅，呢度有拉鏈位嚇，笠住咗一個俾你。咁即係話我哋有2層嚟隔咧都好 OK。咁而裏邊嘅枕頭咧，通常我哋都唔會點洗，或者你話擔心嘅話咧，你咪攞個塵蟎吸塵機吸一吸佢咯嚇。咁我會建議一樣嘢就唔好攞咩嘢化學嘢嚟洗，包括酒精嗰啲嘢，因為呢啲咧係特殊嘅塑料啊，係一種燒壓嘅叫做發泡嘅塑料啦。咁呢啲塑料嚟講咧，對酒精啊、對成嚟講咧係會有鎖化反應，譬如好似變硬啊，或者輕微溶化嗰啲咁嘅嘢。我哋要為咗咧，令到佢係有保持住一個好天然嘅嗰種叫做被受可以消壓嘅能力啦，所以我哋唔會話特別專登洗裏邊，所以係洗枕頭套，第一個枕頭套同埋你另外再買嘅枕頭套，洗呢2個嘅。咁就講咗咁多嚟講咧，大家都會問：喂，你講呢嚿嘢你賣幾多錢啊？800蚊定係1200蚊啊 ？OK， 其實咧，喂，我覺得若果話1000幾百嘅嘢嘅枕頭，我就好難去叫你買嘅，因為我呢個枕頭咧，其實咧係呢個價錢。咁首先咧，我就依度直播網購 app 嘅朋友咧，我而家會撳個推送，佢就會可能我撳咗第2個系統嗱，因為我依個系統咧就唔怪之得有冇個推送，因為我用咗第2個 account log in，咁我就會撳依個推送，我唔使講個推送，我不如直接講個價錢俾大家聽下啦。佢依個枕頭咧個價錢係賣199蚊，199蚊，199蚊就唔包運費，運費幾廿蚊嚟嘅。
咁就會用順豐快遞寄去府上嘅。咁樣就喺疫情期間就唔使專登攞住嚿嘢咁大盒周圍走喺地下鐵度逼啦，係咪先？幾廿蚊運費，咁樣你去街就梗係手揈揈啦，唔想攞住咁大盒嘢啦，係咪先？咁大盒嘅，其實就好輕嘅啫嚇。不過就我啊中意去街揸住部手機聽下歌，袋住銀包咁算啦，唔好要我攞咁多嘢啦。咁就若果係咁嘅情況下，直接同我哋依度直播網購 app 買，咁我哋會經過順豐快遞寄去府上，好方便好快捷。OK。所以各位朋友有買就趁手啦。咁樣就農曆新年仲有2日到啦，今日年28嚇，咁樣就洗邋遢買個枕頭翻屋企，過一個好嘅年30晚，瞓翻個好覺，由今年開始日日瞓得舒服。OK， 瞓得舒服好重要喎。話俾你聽，我覺得一樣嘢就係，你叫俾我食得幾好都冇用，瞓唔到覺慘過行刑。我話俾你聽，係人都會明白呢樣嘢。老實講，2嚿水，喂，究竟我199蚊呢2嚿水值唔值得買個枕頭？我話俾你聽，值嘅。點解咧？因為我唔會話俾你聽個枕頭絕對啱你。但係若果用咁平嘅價錢嚟試到，若果係真係啱你嘅話咧，呢200蚊係值回票價。因為我好相信一樣嘢，喺出邊就算賣幾多錢嘅枕頭都好咧，你買翻屋企都係試完都會話俾你聽，你都會同人哋講，喂，呢個枕頭都係唔好啱我，但係我要使好多錢嚟買。我而家呢個係199蚊，咁樣就係一個我覺得係梳起好好啦。由一個可以瞓相反方向都可以用得到嘅枕頭啦。咁樣你話若果我真係成日頸痛嘅，我係咪需要199蚊都要試一試？睇好冇咧？哇！我199蚊試咗之後，可能好舒服嘅話咧，就跟住落嚟咧嘅日子，你會係完全改變晒，你會係好開心嘅日子，因為瞓得好好嘅話咧，真係好重要。依個係日本牌子 Ibiki 解消枕嚇，其實最主要係幫助你呼吸，咁亦都可以話我哋呢啲成日頸痛啊，成日用電腦啊，成日耷低頭睇手機啊，做文件嘢嘅人咧，條頸咁痛嘅話咧，你一定要買呢個枕頭嘅。咁樣就嗱，咁樣基本上咧，要買呢個枕頭咧，就可以嚟到我哋嘅網頁啦 www.edou.com.hk 啊。edou.com.hk 叫依度直播網購。咁大家買嘅方法咧係可以用香港嘅 Visa 卡、Mastercard 或者香港支付寶俾錢，咁樣就收到 order 咧，第2個工作天咧就會即刻用順豐快遞寄俾大家嘅。咁樣而喺寄個方面咧，若果係有咩特別須知嘅話咧，我哋都會有電話聯絡翻俾客戶，話我哋已經寄出咗啦，大家要留意啲乜嘢嘢，諸如此類，我哋都會係好貼心咁為大家去解答一下嘅。咁樣，但係就臨近新年啦，咁樣若果要買嘅朋友咧，其實你今晚落單好啦，因為都係年28啦，咁我哋會聽日寄出，咁年30晚收到。咁但係若果你話喺年初6之前寄咧，嗰個順豐快遞咧，個運輸費會輕微貴多少少嘅。咁樣就年初6之後咧，就係會正常翻嘅運輸費嘅。咁樣就有買趁手啦。咁其實呢個貨嚟講咧，而家手頭上都仲有啲貨。大家可以話買咗之後，我譬如農曆新年呢幾日都去咗親戚度嘅，唔想收貨住嘅，可以落個 order 話幾時我哋先寄出俾你哋都得嘅嚇。咁樣就因為點解講咧？依個枕頭咧喺依個新年期間咧係嗰個生產商咧係冇貨供應。我而家手頭上淨係得可能好少數目，咁樣就賣晒，可能都要再等一段時間。但係依個枕頭可以話俾你聽。其實我用過嘅就係舒服，真係舒服嘅。條頸咧就冇乜壓力嘅，咁樣亦都散熱係唔錯。對於我嚟講，我覺得係非常之好。依個價錢嚟講咧係值得一試，199蚊嚇。咁樣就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快啲去我哋 www.edou.com.hk 啦嚇 ，edou 啦，或者依度直播網購啦，喺 Facebook 裏面睇到啦，或者手機嘅iPhone 嘅 App Store 或者係 Android Google Play 裏邊裝翻呢個 app 去入去睇下其他嘅產品咁啦嚇。咁入嚟買呢件產品，咁我哋會盡快寄出。好啦，今日嘅直播咧就比較簡短同埋即係
清楚啦。咁樣我哋嘅片咧會喺 YouTube 裏邊咧都會見得到嘅。如果 YouTube 朋友睇完我哋之後咧，希望大家會入去我哋嘅社交媒體裏邊啦，咁樣就去 like 我哋啦、share 我哋啦，叫多啲朋友去留意我哋依度直播網購 app 啦、依度直播網購嘅網頁啦，因為我哋有唔同商鋪嘅鋪頭喺裏邊賣嘢嘅。咁樣我係依度直播銷售員啦，直播嘅銷售員，我叫阿達啊。咁樣就今日嘅直播咧就暫時係咁多啦。咁樣而家係年28，咁樣就洗完邋遢就聽日買啲嘢翻屋企開心下，等年初1、2、3就喺屋企用下，咁樣就過個新年。有件新物件啦，有人有物，好開心嘅嚇。OK，咁樣就預先恭祝大家新年快樂啦，身體健康。咁樣就年28嚟嘅而家嚇，咁樣年初1、2嗰陣時，我哋都會有啲直播嘅，希望大家會留意我哋嚇。今晚係咁多，再見，拜拜。